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喺一間保齡球場裏邊嘅餐廳。咁由於呢度面積比較大啦，咁所以有時候喺送餐上面咧係有啲難度嘅。咁為咗唔好阻住我哋嘅客人去打波啦，咁所以我哋又引入咗一個送餐嘅機械人嚟幫我哋做 service 嘅。而家喺呢個講求效率同埋體驗嘅時代，我哋引入咗送餐機械人，唔單止可以大大咁提升咗送餐嘅精準度啦，亦都可以同客人有一個好好嘅互動。咁引入咗機械人咧，其實有好多好處嘅對我哋嚟講。咁一，除咗佢係真係好方便操作，我哋撳一個掣就可以精準地將啲嘢食送到去客戶手上啦。咁二，同埋佢而家咧係好先進嘅，可以幫我哋避開咗唔同嘅障礙物、唔同嘅人去。咁當我哋送餐嘅時候咧，嘅嗰個效率係大大提升。三就係佢嘅設計啊，佢係好開放式設計嘅。咁同時咧，將嘢擺上盤啊或者收嘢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咁四，咁除咗係可以幫我哋去運送嘢之外啦，其實佢上面有個好大嘅 monitor，咁我哋可以擺唔同嘅照片啊、視頻啊。咁除咗係送餐服務，亦都可以做一個 brand awareness， 去將我哋多啲 promotion 嘅俾大家客戶去見到嘅。Konica Minolta 佢哋嘅團隊係非常專業。當我遇到有難題嘅時候，只要打電話俾佢哋就會即刻幫我解決。所以我哋對佢哋服務係十分滿意。